今次我就快閃愛爾蘭嘅 Kerry 海利郡，喺德國轉機，朝頭早到，晏晝就走㗎啦。任務好簡單，試下 Audi Q7 Facelift 嘅新版本。咁第一樣要講嘅咧，就當然係佢嘅外觀啦。咁 Facelift 梗係有少少變化嘅。咁先講個頭咧，而家個鬼面罩就變咗個八角形，再大個咗啲啦。咁就將兩個頭燈嘅形狀嵌咗落去咁樣嘅，咁就成件事好似一體化少少啦。咁所以頭燈咧係唔同咗嘅。至於頭泵把嗰啲位置咧都有少少改變，但係又唔算好大嘅分別啦。咁去到車尾就有一條 chrome 打橫楞住兩盞尾燈，咁尾燈嘅形狀咧亦都係唔同咗嘅。一間間一間間咁樣就幾得意嘅。不過近年嘅 Audi 咧都興用呢一隻嘅。咁成架車咧其實好多尺寸嘅嘢都同上次即係 Facelift 之前係一樣嘅。咁除咗因為個包圍啊、個頭泵把有啲唔同啦，咁架車會長咗少少11mm 嘅啫。咁除咗個外觀有變啦，嚟到呢一次 Facelift 咧，裡面當然都會變嘅。咁比起外邊咧，其實裡面嘅變化係大咗㗎。不過我所講嘅變化咧，其實都有啲熟口熟面，因為佢而家用嘅 set up 咧，成個佈局就同而家新款嘅 A6 啦、A7 啦，同埋 Q8 咧係非常似嘅。除咗呢個 Virtual Cockpit 之外咧，咁中控呢度就用咗兩個 touch screen 啦，咁我都唔再詳細交代啦，其他片都講過好多次啦。咁基本上導航啊、音響啊，咁所有功能就喺上邊啦，冷氣之類嘅咧就喺下邊嘅。咁成個觀感咧，係將個科技咁提高咗嘅，比起上一代咧，high tech 咗啲啦，豪華咗啲啦。咁至於 drivetrain 嗰方面咧，咁 engine 波箱都要講㗎。咁波箱咧就係用8速嘅 Tiptronic 嘅。咁 engine 一開始出嘅時候就有兩款 diesel engine， 同我哋關事嘅汽油引擎咧，係會推出嘅3.0嘅 TFSI 340匹嗰種。咁另外佢 V6 嘅型號咧就全部都加咗呢個48V 嘅系統㗎啦，即係同都係嗰啲啦 A6、A7 啊、A8 啊都有嗰套嘢。咁就有一個 BAS 嘅裝置，咁你喺收油啊、brake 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為嗰嚿鋰電池去叉電。咁嗰個鋰電池嘅作用就係為呢個車上邊嘅一啲系統嘅供電啦。咁另外亦都可以令到呢個 engine start stop 嗰個時間咧係長咗㗎。即係話當你架車時速去到22公里或以下，佢已經可以熄咗個 engine， 等你慢慢收慢至停低。咁同埋用咗呢個48V system 咧，佢啟動翻個 engine start stop 個時間亦都係快咗好多嘅。咁另外喺呢個 coasting 嘅時候，即係時速去到55至160之間啦。咁你鬆開個油門咧，其實佢個 engine 咧都係會熄嘅。咁啊進入一個滑動嘅狀態啦。最長係可以去到40秒㗎，只要你夠電嘅話。咁呢啲嘢加加埋埋咧，係減到油耗嘅。咁 mild hybrid 減油耗減幾多咧？就係0.7個 litre 每100公里。聽落咧就唔係好多嘅，但係有就梗係好過冇噶啦，慳到少少啊嘛。咁除咗 mild hybrid 呢樣嘢之外咧，再之後佢哋有計劃出 plug-in hybrid 嘅。之後就講下佢嘅懸掛啦。咁呢部 Q7 Facelift 之後咧，都係有3個版本嘅 suspension 你可以揀嘅。咁最 basic 嗰種就係硬嘅彈弓啦，金屬嘅懸掛啦。咁另一款咧就係 Air Suspension 嘅氣壓懸掛啦。呢款氣壓懸掛咧，你係可以調校嗰個高低嘅。咁由校到最低至到校到最高，中間嗰個距離咧係會有90個 mm 嘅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一個係 Sport 版嘅 Air Suspension， 咁嗰個 setting 係會比較 firm 少少，同埋成架車個離地距咧係會低咗15個 mm 嘅。咁以我所知咧，所有嘅7座位版本，我相信香港一定會有嘅，就係標準配備咗呢個氣壓懸掛噶啦。
另一點我覺得今代比較重要嘅改變呢，就係多咗一啲 option，包括就係電子嘅防傾桿啦。其實以前嘅 SQ7 咧都已經有㗎啦，咁但係 SQ7 係 D 數㗎嘛，香港從來未嚟過。咁佢哋同集團嘅林寶啊、賓利啊、保時捷啊，都有喺大型嘅 SUV 入邊用過呢樣嘢㗎啦。呢個電子防傾桿呢個作用就係當你遇上一啲唔係好靚嘅路面，例如你諗下龍翔道咁樣啦，佢就會一路調節嗰個 anti-roll bar 嘅支撐力同埋個軟硬度嘅，咁令到你架車行起上嚟呢係舒服啲，同埋冇咁多硬食嘅感覺。至於佢去到高速嘅時候嘅作用呢，就係增強個支撐力啦。嗱，你幻想下個 anti-roll bar 係咁啦，中間呢就有個摩打咁樣嘅裝置嘅。如果你架車一側嘅時候，呢邊呢佢其實會俾少少力轉一轉佢，咬翻直少少，多翻少少支撐力，咁你個 body roll 咪冇咁勁咯。咁除咗電子防傾桿啦，咁另外佢都加咗呢個4輪轉向嘅，當然都係 option 嚟嘅。咁我頭先喺呢個 Carry 嘅一個山路入邊啦，非常窄，你幻想就係比起大潭道再窄多1尺咁樣嘅時候，其實架車都幾大噶嘛，扭嚟扭去咧，你會覺得咦都幾 sharp 醒喎啲動作，又幾 smooth 嘅喎，又唔係好似咁巨型5米幾嘅大油龜咁笨嘅喎。佢嗰個轉彎嘅動作同你軚盤轉嗰個幅度咧，其實協調得幾好嘅，令到你成架車喺轉一啲連續嘅彎嘅時候，唔會覺得咦好大嚿啊，車尾好累贅。其實佢一路都跟到個頭碌嘅動作嘅。今次試車有個地方都幾離氣嘅，就係愛爾蘭本身行右軚噶嘛，而呢批 Q7 咧就喺德國運過嚟，全部都係左軚車嚟嘅，加上 Q7 好大部 ，carry 啲路好窄。咁兩個情況加埋就係喺一啲窄嘅路上面揸大部嘅車，喺一啲右軚嘅路上面揸左軚嘅車，所以開頭咧都花咗唔少時間去適應嘅。至於揸呢部車嘅感覺呢，我覺得 facelift 版俾我嘅驚喜唔算好大嘅。最重要係佢 keep 到今代 Q7 兩個好重要嘅 point。第一係大得嚟，一啲都唔笨嘅，同埋可以做到好高質素嘅 ride quality。首先佢嘅懸掛同埋車架做到嘅濾震表現同埋行車舒適性呢，都係出色嘅。好似啲化妝品 SK 乜嗰啲咁，明明嗰個女星都唔算好靚，咁明明條路亦都唔係好靚，但係 Q7 碌過之後呢，當堂滑咗啲。再加上佢嘅隔音同埋車廂入邊嘅寧靜度都係好嘅，咁兩者配合之下呢，坐嘅人會明顯感受到自己係一架高級豪華嘅汽車入邊嘅。呢部車喺歐洲呢，其實上年已經有㗎啦。咁我哋香港就要等到今年2020啦。據我所知呢，好快大家就會見到佢㗎啦。